啊，好啊，跟住解答阿朗嘅问题啊，想问只763啊，中兴啊，佢20蚊有货啊，而家应该点样操作好？其实咧，而家咧就普遍嘅啊中资股嚟讲咧，都系有一个嘅啊挨沽嘅格局喺度噶啦，咁样。咁啊就嗱，一方面就系因为呢一个嘅啊外围嘅地缘政治嘅因素啦，另外一个方面咧，市场会系忧虑翻咧，内地会唔会有一个嘅行业整顿嘅新一轮嘅啊一个风潮喺度啦。咁另外一个方面咧，即系中兴咧，亦都多咗一重嘅考虑。就係咧，佢會唔會係被美國會有一個嘅制裁嘅行動喺度咧？因為其實佢就曾經係被制裁咗前科嘅。咁當然咧，就係咧，而家美國嘅焦點會集中咗喺俄羅斯嗰度，咁啊當然就唔會忽然間咧又再掀起咧一個嘅啊中國嘅新一輪嘅制裁嘅安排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俄羅斯嗰邊局勢開始穩定翻嘅話咧，可能個焦點又再落翻去咧一啲嘅中資股被制裁喎。中兴通讯咧系会其中一只嘅目标嚟嘅，咁啊咧，所以咧就暂时去睇嘅话，就睇下有冇机会咧，16蚊呢个位选定先啦。即系如果揸得货嘅，咁就16蚊系选定得到嘅话咧，咁就可以守到去咧，就大概18到19蚊咧先至考虑沽货咯。咁但系如果你话穿咗16蚊嘅话咧，咁啊咧，基本上咧都要去继续沉底噶啦。咁啊就而家個股價咧係比個大市都仲要差啲嘅，即係已經係落翻去咧，就2019年1月嗰一啲嘅位置㗎啦。咁啊咧，如果你話穿咗十，誒，如果你話咧穿咗16蚊，繼續落嘅話咧，可能有機會咧落到去挨近13蚊先至會喘定咯。咁啊，即係都要守多一成松啲嘅。咁如果你話唔想再挨呢個嘅價格嘅話咧，可能穿連續2日收低個16蚊咧，咁啊考慮走咗先會比較好啲啦。